政府早前公布批准科技大學籌辦本港第3間醫學院，預計到2028年起可以招收第一批醫科生。科大校長葉玉如接受本台專訪嘅時候話，佢哋嘅定位清晰，提供嘅係4年制第2學位課程，最希望取錄來自不同背景同專科嘅學生，對醫學融合科技嘅跨學科發展有興趣，即使第一學位唔係修讀生物同化學等等為主科，都歡迎嘗試加入。我哋醫學院一開始嗰陣時咧，可能即係收佢第一學位係同生物有關啊、健康領域有關嘅學生，但係咧隨住醫學院嘅發展咧，我係非常之希望可以收啲學生咧，佢嘅背景、佢嘅專業咧唔同嘅，譬如藝術啊，或者係人工智能啊，或者係其他工科，因為對我哋嚟講咧，多元化係好緊要，即係大家佢哋要互相學習。呢個生態環境咧，我覺得就會好好咯。最緊要就係個學生對跨學科嘅興趣，對科技同埋醫學嘅融合，佢哋嘅背景，佢哋嘅第一學位，其實係令到佢哋更加可以擁抱到呢個教育嘅模式。葉玉如強調，成績好當然重要，咁但係面試嘅表現都係關鍵。好注重面試咯，即係唔會淨係佢係 first on 咁我哋就收啦。咁其實因為要通過面試、通過交談，我哋先至知道其實呢個學生係咪好適合入到我哋呢個醫學院。我哋嘅醫生一定要有醫德噶嘛，一定要即係以病人為中心咯。咁佢嘅 empathy 啊，佢嘅 compassion 都係我哋會考慮嘅。咁當然即係跨學科嘅接受嘅能力啊，同埋係咪好 open 啊，即係呢啲都會係我哋一系列考慮嘅事情。咁其實我亦都係通過去外國頂尖嘅學校交流，即係同佢哋傾佢哋點樣去收學生。其實有一套方法嘅，咁我哋亦都會繼續同佢哋交流去學習。要做到喺4年學習期間學到臨床醫術，有滿足到參與科研嘅要求。葉玉如話好有信心可以做到。佢話過去一段時間走訪過多間海外知名大學，同樣做到呢一點。科大由於冇辦過醫學院，更加係免卻歷史嘅包袱，由零開始。最重要嘅就係透過創新課程，借鑑全球頂尖學府嘅做法，培育新一代醫生。其實因為我哋收嘅學生唔係中學畢業生，佢哋係已經有第一學位嘅畢業生，即係美國好多頂尖嘅醫學院，佢哋都係4年制。喺其他國家，譬如英國咧，其實佢哋已經亦都慢慢咧，亦都係趨向咧係呢個第2學位嘅課程。所以呢個係個趨勢，因為科技嘅進步、科技嘅發展咧，其實我哋必須要考慮，我哋而家培訓嘅係未來嘅醫生，因為人工智能其實已經改變咗成個醫療系統，即係幾十年之後，其實我哋係需要邊啲醫生咧？就係有呢個科技嘅思維，可以擁抱跨學科嚟到將醫學咧將佢融合埋一齊。葉玉如又以研究血液檢測早期阿茲海默症患者為例，咁就係因為臨床治療上遇到問題，於是透過同科研人員合作，共同揾出方法。呢一種透過科研揾到解決辦法嘅概念，正正就係新醫學院希望可以培育出醫生有臨床能力又有科研思維嘅重要目的。我嘅研究團隊，我哋係研究阿爾茲海默症啊嘛。咁我哋嘅研究團隊嘅醫生咧，佢哋係對科研係有認識，同埋亦都好有興趣。咁同我哋嘅研究人員一齊去合作咧，我哋就研發咗呢個血液檢測技術。舊年咧，我哋已經落地，可以喺香港嗰啲醫院啊同埋診所可以有呢個服務咯。咁所以呢個例子就話俾我哋聽咧，其實喺臨床有一啲問題，咁點樣解決呢啲問題咧？就要同嗰啲科研人員去合作，通過科研咧就揾到解決嘅方法。呢個醫學院咧，其實喺培育學生咧，就一定係要將臨床同埋呢個科技咧，將佢融合埋一齊。譬如我哋嘅課程係會有早期
俾學生一個機會咧去臨床嗰度有呢個體驗嘅。咁喺嗰個時候咧，我哋可以將呢啲先進嘅科技，佢哋點樣去服務臨床嘅需求咧，就已經教嗰啲學生。咁呢個課程咧係一個創新嘅課程，就可以將培育學生咧係唔單止到時候佢會係一個有臨床嘅能力嘅學生，佢仲有呢個科研嘅思維嘅學生，就係通過呢啲課程將科技融入喺4年制嘅課程嗰度。有創新嘅課程設計，咁自然就要有優質嘅教研人員帶領。葉玉如話，科大會做全球公開招聘教研人才，亦都唔擔心請人難。其實好坦白講，我覺得大家去競爭，幫香港去吸引最好嘅人才嚟呢，都係大家嘅共同嘅目標咯。喺過去呢幾個禮拜，我哋已經收到好多申請書，咁所以我覺得喺吸引人才嗰方面嚟加入我哋醫學院咧，我哋係好有信心。其實有好多咧係喺香港嘅醫學院畢業，但係或者唔同嘅原因咧就去咗外國，而家佢哋都好有興趣翻嚟香港。我哋辦第3所醫學院，其實就希望可以咧吸引到呢啲而家喺外國嘅即係非常之優秀嘅人才可以會嚟香港。葉玉如又話：現時本港2間大學醫學院都非常優秀，科大仍有好多地方要向佢哋學習，同時亦都有好多合作空間。因為我哋學習唔係淨係喺國際上其他嘅醫學院學習，我哋亦都同目前嗰2間醫學院要學習，因為佢哋已經推出咗4年制嘅課程，咁佢哋有冇一啲挑戰佢哋遇到，咁我哋如果通過同佢哋交流，我哋亦都會明白，即係原來有呢啲挑戰嘅，我哋點樣可以做好準備，繼續去優化我哋呢個4年制嘅課程。佢期望科大醫學院日後可以做到將臨床、科學、醫療創新同埋企業合作，推動香港嘅生物醫療產業發展。我哋嘅醫學院呢，係希望呢可以將臨床嘅學習、科學嘅技術同埋醫療嘅創新、企業嘅合作，即係將呢幾樣嘢咧融合埋一齊，係我哋醫學院希望可以做得到。而將呢4個 component 咧，就將佢作為一個創新嘅體系，即係喺醫院嗰度，佢哋面對一啲臨床嘅挑戰係乜？有咩難題？係需要咧同科學家一齊通過合作咧而揾出呢個解決嘅方案，而咧亦都通過同企業嘅合作咧，可以將呢啲研究嘅成果咧將佢轉化，然後落地，然後就翻去醫院嗰度，就喺臨床嗰度實用。葉玉如有提到，日後除咗喺教學醫院，校方亦都有機會根據佢哋嘅興趣安排醫科生到其他嘅科研機構實習。最緊要嘅咧就係要俾好多機會佢哋去嘗試。譬如我哋上海有個中心啦，譬如佢哋想去上海某一間公司嗰度實習，我哋都會俾機會佢哋。如果個學生佢想成立一個初創公司，我哋都好歡迎㗎。即係我諗我想即係好 emphasize 咧，對成個香港嘅呢個生物醫療產業嘅發展咧，係會起到重要嘅推動嘅作用咯。葉玉如又話，2028年科大就會取錄第1屆50名嘅學生，期望收生人數會逐步增加，到日後牛潭尾校舍落成啟用嘅時候，每年招收嘅醫科生人數可以增加到200人。